Hello，大家好，我係 Dr. Set 陳醫生。今日咧，我想幫你分享一個病，就係胃病啦。其實咧，喺而家日常生活上咧，有好多人都有患上呢個胃病，但係佢哋自己唔知啦。點解咧？佢哋會唔知咧？其實胃病嘅症狀咧，佢好唔易明顯好似少少嘅滯住嘅感覺或者打嗝好多人好中意打嗝嘅，食飽個殼或者係你嘅胃部呢度有酸酸嘅感覺熱興興嘅感覺甚至乎係痛嘅感覺呢個都係胃病嘅症狀嚟嘅。有啲更加嚴重嘅話，佢可能會傳到去背脊背脊會覺得會痛㗎仲有就係有啲人會覺得佢想作悶作嘔成身唔聚財好似我哋嘅情緒都會比較情緒化啲嘅，同埋覺得成身冇力唔想做嘢，覺得悶悶不樂呢個其實都係胃病嘅症狀嚟㗎。其實咧係咩造成咗胃病呢？其實有好多原因嘅。第一就係我哋飲食嘅習慣啦，我哋飲食可能唔定時啦，或者係食得太飽啦，或者係食得太少啦，或者係完全唔愛食又唔定時咁呢種食嘅習慣咧，就會整到你胃酸過多㗎。第二個問題就係食煙飲酒都會整到胃酸過多，造成咗呢個胃病㗎。仲有就係可能你哋中意食辣嘅中意飲個 B 中意飲嗲有嗰啲咖啡因嘅嘢，同埋胡椒粉同埋糯米尤其嗰啲生果去賺啲，尤其榴蓮之類嘅，都會整到我哋嘅胃酸產生過多，造成咗胃痛㗎。仲有一樣嘢就係你哋可能忽略咗嘅，就係緊張啦，或者係生活上嘅壓力啦。其實呢個壓力好容易造成咗胃酸過多，因為我哋嘅荷爾蒙會刺激胃酸㗎咁呢啲問題呢，其實造成咗我哋嘅長期胃病啦。點解我哋要正視呢個胃病呢？其實咧胃病咧你早期嘅時候好容易醫啦，就係你可以調理翻啦，或者食啲藥啦，你就可以搞掂噶啦。但係有啲人就係冇醫到，咁樣長期過後咧，造成咗長期胃病更加嚴重嘅就係胃潰瘍啦，同埋胃出血，甚至乎會嘔血同埋屙血，導致咗死亡噶。所以咧要早期認清咗自己有冇胃病咧，咁樣我哋改變我哋嘅生活習慣啦但係咧暫時咧我想講嘅就係點樣去醫呢個胃病啦。好簡單嘅，我哋市面上有嗰種白色嘅藥水，一個係藥水，一個係藥丸啦白色嘅藥水我哋叫做 MMT， 叫做 Miss Magnesium Tricyclic， 或者係藥丸咧，我有好多品牌嘅，多數人就叫做 Gelusil 啦咁你點樣食咧？就係當你有胃嘅唔舒服嘅時候咧，你就飲15個 ml 嗰個 MMT 落去，一飲落去你覺得好涼爽個胃嘅地方，咁你嘅熱嘅嗰個胃痛嘅感覺就會唔見啦。或者係你要食藥丸嘅話，2粒嗰個白色嘅藥丸，好似 Panadol 咁大粒㗎咁你放落個口度，嚼爛佢咬爛佢，然吞飲啲水落去，俾佢響個胃嗰度將嗰個胃酸打散佢，咁你嘅胃痛就唔見㗎啦。但係多數人食咗呢兩種藥咧，多數都會完全將個胃痛完全醫好嘅。但係咧有啲人咧食咗呢兩種藥咧，個胃痛仲係唔好咁我哋可能要需要啲比較強啲嘅胃藥啦。咁我哋需要睇個醫生去 check 下究竟係咪胃病先。如果係真係胃病嘅話，醫生會俾你唔同嘅胃藥啦，嗰個要食長期嘅。如果你係講你有長期胃病冇睇過醫生嘅話，我提議你而家去睇個醫生做個胃鏡做咩事會做個胃鏡呢？胃鏡可以其實胃鏡咧係點樣做咧？就係穿個好似一個相機嘅一個 tube 穿落你嘅口入邊，睇佢胃嗰度睇一睇胃入邊究竟係有乜嘢問題啦。醫生會睇下入邊嘅發紅嗰個胃嘅牆壁有冇紅紅嘅斑或者係受損嘅地方甚至上去睇到有冇潰瘍啦，就係 ulcer 如果有嘅話，佢哋會即刻睇下個胃潰瘍究竟係咩整到嘅有啲人咧係響照胃鏡嘅時候咧，doctor就會攞嗰個你嘅胃嘅嗰個胃潰瘍嗰個皮膚攞少少出嚟咁樣佢哋攞去化驗，睇下係咪 cancer。有啲人會係 cancer 㗎或者係叫做癌症胃癌或者係如果佢攞咗去化驗嘅時候咧，睇下有冇嗰個其他啲問題啦，好似胃入邊有菌你會覺得奇怪，做咩個胃入邊會有菌嘅？個胃咁酸，應該乜嘢放落去都係殺死晒。其實唔係㗎，其實我哋嘅胃入邊有細菌㗎最普通嘅細菌就係 Helicobacter pylori 螺旋菌或者螺旋菌咁呢個螺旋菌咧或者螺旋菌咧
佢係寄生喺我哋嘅胃嘅入邊嘅壁啊。咁樣咧，佢一層膜咧去保護佢胃酸唔會殺到佢哋啦。所以呢個螺旋枝好犀利嘅，佢會將你嘅嗰個胃潰瘍嘅地方變成更加大，導致咗你嘅嗰個胃潰瘍唔會好，越嚟越大，然後胃出血咁樣點樣醫治呢個螺旋菌咧，或者叫做 Helicobacter 咧？好簡單，你只需要食一排嘅嗰個抗生素，都會俾你3個禮拜嘅抗生素，食咗過後螺旋菌就會殺死㗎啦。咁樣如果係有其他啲問題，好似講 doctor check 咗啦，係講照咗胃嘅，唔係胃嘅問題，可能係第二啲問題造成咗胃痛嘅話，咁樣你就要根治嗰個問題啦。OK， 有乜嘢病咧係幫胃痛差唔多一樣嘅症狀嘅？其實係有心臟病啦，心臟病係幫胃嘅嗰個感覺係差唔多一樣嘅。所以當你有呢個胃嘅唔舒服嘅時候，你食咗胃藥，嗰個胃冇覺得舒服啲嘅話，咁你要去醫院 check 一 check 個心臟度，睇下有冇心臟病啦。第二個情況就係膽生石啦。有啲人有膽生石咧，佢會造成咗胃痛啊，因為膽同埋胃差唔多好接近㗎。但係膽生石咧，佢嘅痛咧係唔同嘅，佢嘅滯住都係唔一樣，係食飽過後先覺得滯嘅。胃痛咧係未食之前就痛㗎，食咗過後就會好啲。膽生石咧係食飽過後正會有問題嘅，變咗覺得好滯啊，好辛苦上口。所以呢兩個情況咧都需要做個掃描睇下醫生嚟診斷先知道你有冇呢兩個問題啦。咁樣你要點樣避免中呢個胃病咧？或者係要點樣解決咧？生活上點樣解決胃病咧？其實有幾樣方法我可以教你嘅。第一就係食嘢要定時啦，食嘢要7分飽冇食煙，冇飲酒少辣啦，少啲食辣嘢啦，唔好食胡椒粉啦，尤其啲糯米嗰啲會賺啲嘅，好似生果、好似榴蓮之類嘅，盡量避開。仲有就係生活上咧冇咁緊張啦。如果有緊張嘅話，你就應該去做啲meditation 啦、靜坐或者係揾個朋友傾下偈將心事同埋放開。咁嘅方法咧，你可以根治到你嗰個胃病。仲有就係盡量瞓覺前4粒鐘冇食嘢。如果你係食飽咗先瞓咧，咁樣你會導致咗胃酸倒流。胃酸倒流咧，其實都係一種胃病嚟嘅。就係因為你食咗太多啦，你嘅嗰個胃酸過多，然後你瞓覺，你瞓平響嗰個床上嗰時候，個胃酸就會走去你嘅食管，走去你嘅喉嚨，佢會揦到你嘅食道啦，同埋你嘅喉嚨啦，整到你喉嚨傷，甚至乎嗰個胃酸會走去你嘅肺入邊，揦傷你嘅肺㗎。長期胃酸倒流對身體唔好㗎，有啲人會整到，有啲人生活瞓唔着會猛震因為胃酸倒流會整到你唔夠瞓啦，打鼻鼾啦，有啲因為你嘅喉嚨腫咗會打鼻鼾，而且口臭㗎。所以胃酸倒流嘅人咧，需要睇醫生需要睇一睇究竟係乜嘢整到你有胃酸倒流啦。如果你係半夜覺得胃唔舒服窒醒咗，咁你就食啲胃藥，睇下可唔可以解決呢個胃痛嘅問題啦。如果食咗藥過後都係唔好嘅話，咁你就要睇一睇醫生咯。半夜，但係咧千祈唔好飲2杯大杯嘅水落去以為可以沖淡個胃酸其實唔可以㗎。呢個會變到你嘅胃酸更加多整到呢個情況更加惡劣啦。我希望今日嘅視頻咧可以好輕鬆嘅介紹咗呢個胃病啦，點樣醫治啦。希望咧你可以將呢個視頻咧分享俾你嘅身邊嘅朋友啦，尤其係嗰啲有胃病嘅人啦。仲有唔好忘記follow 我嘅 Facebook 同埋我嘅 YouTube 啦，俾我讚我啦，唔該晒，拜拜。